早晨啊！而家仲係8號風球，不過咁趁而家冇乜雨，哇有啲跣喎，我就行去行下山啦，出下汗啦。因為每個星期日我都係做運動。今日星期日，因為9號風球，所有旅行隊都取消咗，行緊去水浪窩，就係由泥涌一路行過嚟，睇下要幾耐。咁前面又係有2棵樹仔啊冧咗咧，可能冇咁快清理到啊。仲有一個目的，除咗係出下汗呢，我今日有咗一對間鞋，係20蚊一對嘅，個個高手都着佢。我睇嗰啲人正攀啊，全部都係着佢。我曾經買過，咁呢加大咗1號都係着唔落嘅，而家我加大咗2號，咁就放得落我個鞋墊啦。咁所以今日就試下嗰對鞋，睇下 O 唔 OK。我膝頭哥呢就出事咗3次啦。佢話我老啊，老人家退化，即係佢冇講出嚟，你接受啦，冇得醫噶啦咁。咁我有啲唔甘心啦，諗辦法去醫。俾我諗咗個方法，我終於發覺原來我有扁平足。咁呢扁平足啲人呢，兩個膝頭哥呢就會向中間嗰度靠攏啊，就變咗 X 腳啦。就去 Dr. Kong 啊，同我買廣告都唔緊要，因為真係幫到我。就買咗啲唔係度身訂做嗰啲，買係比較平啲。買咗適合扁平足嘅鞋節，咁我就用咗好幾年啦，發覺都係幫咗我手。我個人企得呢就比較中正啦，唔會側埋喺兩個膝頭哥中間，係真係幫到我。但係呢啲鞋就要大對啲，因為要將嗰個鞋節呢放入去嘅。唔好意思，讀錯咗，係靠籠鞋墊。你睇下啲水啊，嗱，你見到啲倒影呢，啲水係浸住晒，哇，對面都閃過嚟，哇，要行開啲啊！我出咗3次事，每一次康復都起碼幾個月㗎吓，咁你一定要等傷咗啲肌肉好返啦，同埋你開始冇唔夠氣啊，因為你停咗幾個月，你自己要練翻氣啦。所以我成日就一個人呢，就去水浪窩嗰度自己行，即係操翻咁上下，操到自己可以行到幾個鐘呢，咁就跟翻大隊啦。地下好多樹啦，你哋見到全部地下都係樹仔啦，咁都幾勁噶吓呢個風。尋晚呢，我都醒咗幾次啊，BB慢慢成日醒，咁我去到9號風球。都好厲害啊！嗬，今年最犀利一個風球。好，我而家泥涌咧行到嚟西徑村啦。好多師兄師姐咧，佢着啲鞋咧好平嘅，即係幾廿蚊搞掂，好好行間。我就好麻煩，因為我要攝個鞋墊入去，如果你唔夠大又唔得。總之咧，對我嚟講咧，揾鞋就揾得好辛苦。咁呢對鞋已經舊年有人介紹話好正。就因為我嘅 size 嘅問題啦，我始終都冇着。但係最近見咗啲師兄啊，全部正攀啲間都係着呢對鞋，都就話八卦就問你哋：喂，你對鞋咪20蚊啊？佢哋話係，咁我就好想試，好想試。你睇下前面啦，我係完全過唔到棵樹喺度，我行出馬路有車嚟啊，但係過唔到啦，因為棵樹咧係完全 block 咗一條行人路啊，好難過啊！我等緊架車過咗先。係啦，你睇緊樹喺晒度，行人路呢有架車啱過咗，好快啲過啦，等我過返去入去先。跟住呢馬路呢又有水喎，不過呢啲鞋有度唔好呢，即係20蚊，你想點啊？結構梗係比較粗疏啲啦，係咪？咁所以嗰個支援講嘅 support 啊。支援嗰個腳又唔係真係咁好，都係要學習咯，學習點樣着呢啲鞋。咁繼續行啦，我真係乜嘢鞋我都試過，好貴啲鞋我都買過，即係信佢啊嘛。但係始終嗰個效果都唔係咁好。但係我想講就係點呢？個鞋節呢就唔可以成日着，行街我一定着啦。平時嚟講我就盡量唔着，因為嗰個足弓呢，即係我哋冇咗足弓嘛，扁平足啲人。其實係要練翻嘅，多啲捲起嘅腳趾咯，唔知啊，即係用腳趾去找地啦。佢有好多運動可以幫手嘅，咁我又好懶啦，但係就
唔可以成日依賴個行節咯，唔係真係廢咗對腳，即係你練唔翻個正常。你好似隻仔咁，你唔俾佢飛，佢永遠都唔識飛啊，咪廢咗啦，係咪？哇！行咗咁耐咧，先至係井頭嗱，呢啲就係前面呢隻矮嘅就係井頭，係 tap 咗兩下，酸得近少少。呢個就係高 park 啦，好大雨啊而家。你嶺下新圍哦，應該快啦。新圍、老圍，跟住就係水浪窩啦。呢個風景都相當之靚，等我影翻張相先。好，企嶺下老圍，好快脆啦。嚟到西沙路燒烤區3號場，行前去就係水浪窩啦。睇下呢啲水幾犀利！水浪窩，我而家行入去啦。入邊都有個打卡點嘅，呢條路一路上去，有啲燒烤地點啦，係啦，有樹徑啦，咁而家入去啦，咁啊又落雨啦，又黑啦，都係有啲恐怖啊，好鬼驚，夜晚一定唔敢嚟啦，破布葉，呢個叫破布葉。而家一路行入去啦。觀星台、樹徑，對鞋 so far 都 OK 嘅，要真係行間先試到，但係 so far 都冇乜投訴。當然冇我啲靚鞋啊，即係講緊成1000蚊一對嗰啲鞋咁好着咁舒服。但係我買嘅目的就係行間嗰時係要找地啊嘛，咁所以呢個就係個首要嘅地方。我哋而家直行去觀星台啊，喺呢一度有啲石級，嗱你望到啦，前少少嗰度，咁我哋喺呢度行到去，燒烤爐都相當之多啊嚇，無數咁多個，真係好多人嚟燒烤都得。OK 嗱，咁我落去都有點高喎。後尾用嚟計時嘅呢嗰陣時，咁呢度有個入口啦，我哋行上去，又落雨啦，有好多樹木，條路啊超級窄。啲樹咧又 block 咗我條路，仲要擔把遮，都係有啲離氣嘅。哇！望出邊嘅風景啦，超級大雨啦呢度。原來呢度有個涼亭啊，一陣可以去休息下，飲啖水。我哋睇咗個觀星台先啦，咁你一路行上去啦。係啊，如果你哋未嚟過，都不妨嚟下嘅，睇下。成個堡壘咁係好鬼靚嘅，好大雨啦，仲有啲雷聲啦，嗱好靚啊！你睇下，可以影張相，跟住我就去嗰個涼亭嗰度唞下。先見到個觀星台啦，都好靚啦。而家喺涼亭嗰度就睇緊啲雨啦，聽緊啲雨聲啦，出到嚟睇下呢個風景。好啦，試過對鞋啦，so far都 OK 嘅。即係行間要行間試過先知。通常我都會帶一對舊鞋啦，如果唔得就即刻換翻對舊鞋。咁咪個機又比較熟啲啦，操作上，所以今日都算有收穫嘅。而家翻屋企啦。一隻仔我都睇唔到。見到啦！好靚啊，係一隻咩紅耳鯡嚟㗎。見到一隻，兩隻，
紅耳飛啊，俾我見到咗，at least 我見到，3隻哇！